大家好，我係金城，寫錶寫咗10幾年啦，講錶係第一次。嚟緊咧喺我節目入邊咧，每集都會揾啲資深嘅腕錶收藏家咧，同大家分享下佢揾錶嘅經歷同埋儲錶嘅心得嘅。咁第一集咧，我請嚟添哥。點解揾阿添哥咧？因為佢係我入行以嚟咧第一個識嘅朋友。其次就係咧，佢儲嘅錶咧最高峰期咧有600幾隻。咁今日咧就請嚟添哥喺佢600幾隻珍藏之中咧，揾幾隻佢最精選之中嘅精選咧，同大家分享下佢揾錶嘅經歷同埋儲錶嘅心得嘅。添哥你好，你好，你好。第一個問題可唔可以問下你，點解你會有600幾隻錶咁多？嗱，或者要澄清一下啦。其實即係好多朋友問我有幾隻錶咧，都覺得咦好鬼多錶喎。有啲人甚至同我講話你即係識嘅朋友裏邊最多錶係我。咁但係其實600幾隻錶係曾幾何時有嘅，係巔峰時期有養過咁多隻錶。但係後期發覺即係真係太多錶處理唔嚟，人就得2隻手嘅啫，就算2面手戴晒錶都戴唔晒咁多隻嘅。所以結果咧，我係將後邊有300鬆啲嘅錶咧，就讓咗俾朋友。咁而家咧就得翻300隻錶左右啫。係。咁可唔可以講下添哥嗰陣時候點樣開始同腕錶呢個行業拉上關係？其實咁嘅，我就好細個開始咧，其實都開始中意機械手錶呢樣嘢㗎啦。因為當年老豆咧就淨係戴機械錶嘅啫，但係當然佢唔係戴啲咩，瑞士名錶啦，佢係戴日本人造嘅錶啦，主要係一係精工，一係咧就係星辰。咁啊，有陣時佢將一啲即係戴到真係殘咗啊、唔行啊，或者係行得唔好嘅錶咧，收咗櫃桶啦。咁我就即係貪得意咧，就攞出嚟，然後自己就攞啲架撐出去咧，拆開隻錶嚟玩。咁啊，對呢啲咁嘅微型機械嘢咧，就覺得咦哇好過癮喎。咁啊，所以其實自幼咧都已經對手錶呢樣嘢咧，其實係有興趣嘅。我想知你拆咗之後，你整唔整得翻㗎？當然係整唔翻啦。我係中意拆嘅啫，淨係。咁600幾隻錶入邊咧，你買嘅渠道會有邊幾個？即係除咗你會喺啲鋪頭啊，或者係一啲真係啲大集團錶行，仲有咩渠道你會買到啲錶？嗱，其實咁樣嘅，我當年咧即係加入錶行咧，其中有一個好大嘅原因咧，就係因為我覺得如果我入咗行之後咧，我就會有好容易買到靚錶啦。係啦，好嘅渠道、平嘅渠道去買到靚錶，咁所以咧呢個係其中一途啦。就第一件事就作資翻自己公司先啦。如果佢我代理個牌子我中意嘅，我梗係立咗先啦。咁而出邊咧，即係同啲錶行混熟咗之後咧，亦都佢哋肯俾好啲嘅折頭等我買錶啦。咁有好嘢俾你先啦。有好嘢又會留俾我啦。咁或者有啲缺貨嗰啲佢都會肯俾我啦。咁然後就我開始去接觸海外嘅渠道。海外渠道係點接觸咧？就主要就唔係真係親身去海外嘅，佢主要係透過互聯網。咁啊，嗰陣時有幾個網站。嗰陣時已經係興互聯網買錶㗎啦。我喺90年代嘅後期已經開始喺互聯網買錶。咁啊，主要喺美國同埋英國嘅網站。嗰陣時嗰個信用問題有冇咧？即係有冇話會唔會上網買錶？都係用 credit card 㗎咋。咁同埋我係即係賊仔試沙煲咁咯，即係睇呢間試下嗰間試下，就買啲唔係咁貴嘅嘢，睇下佢翻嚟啲嘢個即係同佢講係咪差唔多啦。咁同埋就係話，如果翻嚟啲嘢有咩失閃嘅時候，我話要換啊，或者要退錢，佢哋咩反應啦？咁後尾試下咧，就有1-2間我覺得係特別好嘅，咁我哋以後就長期幫襯佢哋。好，添哥講下你嘅珍藏啦，睇下第一隻由邊隻開始講起㗎？好啊，嗱咁頭先講過啦，我第一隻人生自己俾錢買嘅自動錶就係Girard Perregaux，即係芝柏嘅。咁呢隻錶咧就其實有好多嘢咧就我覺得都係好值得講嘅。第一件事咧就呢個係1966年出品嘅第一隻嘅高頻嘅天文台錶嚇，唔單止係呢間公司本身嘅高頻天文台錶啦。高頻嘅意思即係360啦。係啦，咁呢個亦都係我認識中咧，世上應該係第一隻做嘅。即係比精工仲早。冇錯，比精工啊，比 Zenith 嗰啲應該係仲要早嘅。咁佢個外形比較特別啦，即係頭先啱我哋有個同事咧攞隻上嚟睇話點樣形容佢嘅形狀都已經好難形容，因為你話有酒桶又好似唔係酒桶得晒，你話 cushion 又唔係 cushion， 所以佢本身形狀已經係好靚好特別，同埋你見到啲打磨咧係已經係又有磨砂啦，又有拋光咁樣去間雜。中間呢條係磨砂啦。係啦。好，咁第二隻我想講咧就係呢一隻歐米茄，應該 Omega 啦，咁即係 Omega 嘅一個八卦面嘅星座。咁星座大家知係即係 Omega 一個即係好出名嘅family 啦。咁但係咧，我就個人咧就比較中意早期嗰啲咧，即係好古典味濃郁嘅星座。咁佢咧就好奇怪，你估下我喺咩地方買？估唔到喎，無端點估啊？即係嗱，我應該咁講啦，即係。其實應該咁話，就係我甚至唔喺錶鋪買，亦都唔喺網站買。你叫我估，我估。其實我喺廟街都見過類似嘅。冇錯，但係廟街都叫一個買錶嘅地方啦。但係我係喺旺角一間士多裏面買。
咩事多？曾幾何時咧，即係當90年代初期，咪有段時間古董錶興冚冚，有好多人買古董錶嘅。嗰時有啲人咧係癲到咧，就喺一啲辦館啊或者士多裏邊咧，都整個 corner 仔賣錶嘅。咁我就係嗰個咁嘅古靈精怪嘅時期咧，喺旺角嘅士多裏邊，咁啊佢有個 corner 就係即係整咗個棟篤企嘅玻璃櫃就賣古董錶。咁我膽粗出入去問老細：喂，呢隻幾靚喎？咁攞出嚟睇下啦。咁啊攞咗隻咁嘢俾我睇啦。另外就係呢隻仲早啲嘅，就係我嗰陣時喺我其中一間代理商嘅公司離職之前咧，咁當年咧雲奇亞寶咧，即係梵克亞寶應該而家叫做嗰個雲奇亞寶，咁佢做錶咧，其實有啲錶做得幾靚。咁嗰陣時我係代理即係佢啲手錶嘅，嚇咁變咗咧就離開嘅時候咧，咁我就問嗰個做 license 呢個產品嗰個老細，我話我想訂呢隻鬧錶。係咯，嗰陣時已經做鬧錶啦喎。有好多機械錶㗎，有 perpetual 乜都有嘅，其實嗰陣時已經。咁佢啊後尾臨走我臨走之前佢又嚟開會啦揾我。咁開會臨走之前咧，佢話你訂嗰隻錶咧，我揾到啦，因為其實嗰陣時有鬧錶佢係水尾，佢都唔係好做啦。咁啊跟住咧就俾咗我，然後就話我問佢收幾多錢啦。咁我話你俾個靚價我啦。咁佢話個價靚到冇人有㗎，即係唔使錢，我送俾你嚇，即係多謝嗰幾年我嘅服務咯咁樣。跟住或者可以講下呢隻錶啦，咁呢隻係Gasseau Original 啦，即係格拉蘇蒂原產嘅一隻早年嘅自動萬能。你早年買就平好多咯呢隻。係啊，嗰陣時買，總之唔使5萬咯。哇，係。咁啊，但係呢隻錶其實我即係除咗我真係中意佢個功能同埋佢個樣之外咧，其實呢隻錶本身係我哋以前做嗰間代理商曾幾何時想引入嘅。係。嚇，咁但係嗰陣時咧講緊1996年，咁因為嗰陣時我哋代理緊Richemont 而家係 Under Richemont 啦嘅集團其中嘅某一個牌子，咁嗰陣時嗰個老細咧就同呢邊呢個老闆咧係有啲唔啱嘅，或者係因為競爭又好，因為個即係格出邊個係即係正牌又好，係啊，咁都係有啲呢啲問題，所以我係最後就攞唔到翻嚟嘅。咁我諗即係你知道我即係做咗唔少年 IWC 嘅代理商啦，咁我哋頭先都講過啦，就係因為我睇咗啲 IWC 嗰啲廣告講到咁天花龍鳳嘅，對呢個牌子其實一路都好有好感嘅，咁所以好有緣啦，後尾真係做到佢個 distribution 啦。但係我做嘅 distribution 之前咧，其實咧我已經買咗唔少 IWC 嘅啦。咁呢隻咧係我人生第一隻俾錢買嘅人手上鏈嘅 IWC，好明顯就係一隻即係有少少5勞7傷嘅古董錶啦。我見個錶盤都有啲係咯。我哋叫自然褪色啦，嗰個已經係。咁我當年點會買呢隻錶咧？就其實因為我嗰時就即係放咗工，即係無所事事，通常就走去啲古董錶鋪打躉，或者喺啲錶鋪門前咁樣去一樣樣睇下錶啊咁樣啦。咁啊嗰時有其中一間古董錶鋪咧，就喺旺角嘅，我成日去。咁啊有某啲客亦都成日喺度出現啦。咁啊其中一個咧，我見到佢好時都叫帶住隻 IWC，我覺得幾有味道喎，幾靚喎。咁啊問下佢，喂，讓唔讓啊？咁嗰人就即係你謀咗好耐㗎啦。係啦，咁啊講到隻錶幾準啊，幾罕有啊，幾難得啊，諸如此類咁樣啦。咁啊，然後就用一個好高嘅價錢買俾我。係時為幾多年啊？嗰陣時係1990到左右都係。OK，係。咁嗰陣時買貴咗幾多？可唔可以講啊？我諗嗰陣時你呢隻錶，就算你喺啲即係斬人嘅古董錶鋪買都可能5000蚊袋咗。咁你買貴咗？我買貴咗成差唔多1倍咯。1倍 OK。咁呢個好朋友仲繼續有冇聯絡而家？呢個唔知，我已經呢個人已經喺呢個行業好似都唔見乜滯嘅。已經係夠膽揾阿添哥份計都真係抵死嘅。好啦，咁啊，另外啦呢隻啦就係我亦都係即係啱啱將嚟其中一間即係我以前舊公司代理嘅。呢嗰時我識你啦。係啊，識咗我一段時間。咁啊，當年咧呢一個品牌同埋另外一個品牌叫 Chrono Swiss 嘅，都係我喺另外一個代理商手上咧就攞過嚟嘅。咁好彩啦，因為其實嗰陣時啱啱 Richemont 就即係買咗我哋嘅旗下最勁嘅牌子 IWC。咁嗰陣時我要幫公司夠忙，要揾啲牌子翻嚟頂佢嘅生意啦。咁啊 IWC 生意太好啊，所以我要揾幾個牌子翻嚟頂，呢個其中一個品牌。頂到嗰陣時候？呢個後尾係我嘅救命靈丹嚟咯，冇咗佢我諗我俾人炒咗好多年。咁而我而家呢一隻鋼嘅8日鏈錶咧，可以係其中一個經典咧，就係佢一個酒桶型嘅8日鏈嘅機芯啦。咁又即係
佢自己獨家嘅設計，係亦都個版路又好靚啊，好特別啊咁樣，所以我就覺得我自己都應該擁有一隻。嗰時佢出嚟嗰啲4個標語啊，佢嘅形狀啊，瘦啲。佢哋係跟呢個黃金賓角嗰嗰個比例㗎嘛，全部都係，所以出嚟好容易記得呢個牌子。係你喺側邊睇，如果我哋啲即係睇慣睇熟嘅咧，喺側邊望已經知道就係 Parmigiani。係。好高興終於訪問咗添哥啦！一直以嚟咧，我好想睇佢珍藏啊。咁今次訪問咧得償所願啦。咁嚟緊咧，我會再訪問其他資深嘅收藏家。多謝各位。